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Wellsky 移民贏家指南呢個頻道。今日咧，我哋就訪問一位來自香港嘅靚女 Carissa。咁佢喺澳洲咧都嚟咗6、7年啦。Carissa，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啊？好啊，Hello，大家好，我係 Carissa。咁我19年咧嚟到 Brisbane 呢度，喺 UQ 嗰度開始讀嘅。咁就 UQ 畢業啦，跟住就大概我諗22年嘅時候就開始去揾工啦喺度，跟住我好彩咁俾我揾到一份event coordinator 啦。咁之後做咗1年咧，就做到而家大學嘅 student experience officer 咁樣嘅，係啦。UQ 咧就係 University of Queensland 昆士蘭大學啦。咁 in case 有啲朋友唔知 UQ 係咩咧，昆士蘭大學即係 University of Queensland 咧就係昆士蘭州最 top 嘅政府大學啦，官立大學啦。咁就係亦都係成個澳洲排名前3或者前4嘅其中一間最 top 嘅大學之一啦。Carissa，你喺 UQ 讀成點啊？即係你覺得係開唔開心啊？同香港有咩比較啊？同香港讀書？我冇喺香港讀過大學啦，但係我覺得 UQ 呢間學校嗰個氛圍咧，讀書嘅氣氛係好濃厚嘅，即係學生都係一齊去温書啊，唔係大家想象中去到外國讀書，但係去玩咁樣咯，都係要好認真去讀書嘅。同埋因為 UQ 佢個 campus 係主 campus 係真係好靚咁，所以我覺得讀書嘅同時都可以好 chill 咁樣去 relax 咁樣咯，係啦。我都去過澳洲唔少大學嘅，咁我覺得 UQ 嘅校園咧係澳洲其中一間最靚嘅大學之一啦。咁特別係佢啲體育設施都好多喎，淨係網球場都20幾個。咁啊，所以即係基本上咧，如果愛好運動嘅同學仔咧，喺 UQ 係好多設施可以享用嘅。冇錯啦。咁當初點解你會揀澳洲同埋 UQ 呢間學校咧？其實我中學嘅時候咧就已經諗住去外國讀書㗎啦。咁其實係諗緊係去英國啊，定係去澳洲咁樣啦。咁其實我自己喺澳洲升學之前，我冇去過澳洲嘅。咁其實都幾 risky 嘅呢一個決定啦。但係就因為覺得澳洲嘅天氣唔錯啦，一嚟同埋我有一個中學同學一齊同我讀同一間大學，咁就咁同佢一齊咧有個伴一齊讀書，好似都幾好咁樣。所以最後就揀咗 UQ 呢個地方咯。同埋因為Brisbane 當初嘅物價係比 Sydney 啊、Melbourne 啊平嘅，所以都揀咗 Brisbane 呢一間大學咁樣咯。讀咩專業嘅？我第一年係讀 Bachelor of Arts，跟住 major 係 Journal 同埋 Communication 啦。跟住之後第2年就轉咗讀Bachelor of Hospitality Tourism and Event Management 嘅，係啦。係咪因為揾工容易啲咧，所以要轉科咧？一嚟啦，同埋感覺我讀嗰個 tourism 嗰科係會比較 practical 啲咯，即係唔會好似 Journal Communication 咁 theory base 咁樣，係啦。咁喺澳洲讀大學，譬如 UQ 一年嘅學費大概幾多度嘅？我當年第一年啊，大概一年係4萬幾蚊左右澳紙。4萬幾蚊澳紙，即係大概20零萬港紙一年啦。嗯。咁就之後咧，之後喺讀完畢咗業就開始揾工啦，係嘛？係都唔算係好認真咁揾嘅，比較係即係可能畢咗業2個月就諗住本身要翻香港嘅，其實但係就機緣巧合之下就俾我揾到一個event coordinator 嘅工，咁樣我就好有興趣，咁就 apply 咗，跟住咁啱又好彩俾我 apply 到啦，所以就做咗澳洲嘅第一份工咧，算係，跟住之後做1年就轉去而家呢間公司，就因為即係可能薪酬啊福利都比較好，同埋都係一間學校咁樣咯，所以就轉咗做而家呢份工。聽落你揾工都幾順利喎，因為好多人講喺澳洲好難揾工，但係你一擊即中，一揾就揾到啊！冇錯。但係當初點樣揾到呢份工咧？係喺 campus recruitment 咧，定喺邊度揾到呢份工？即係話我而家呢份工。係第一份工。第一份工其實係碌 social media 揾到嘅，係啦，就咁啱真係咁好彩俾我揾到。係啲揾工網定係真係啲 social media？OK。係啦，Instagram 有，係真係咁啱真係出咗 post 咁樣。但係我而家呢一份就係因為我而家間公司同前公司係 partnership 嚟嘅，所以就知道呢間公司，咁佢咁啱就請人咯，咁就試下住一個 position 咁樣咯，係咯。但係之前揾工之前讀書嘅過程中有冇做啲 internship 啊？有冇做啲 summer 嘅工？唔係 internship，不過我有揾份 part time 咁樣，係揾咗個 retail 嘅，大概喺 Garden City 個 retail 咁樣，因為佢已經係好中意個 brand 嘅，咁佢咁啱佢又開，所以都係我覺得係好幸運地又俾我揾到嗰份工咯，咁就係到澳洲嘅第一份 part time 咁樣。OK。係啦。成個過程你覺得揾工難唔難咧？好似你個 case 嚟講係好順利。我覺得我比較幸運嘅。雖然當初其實都投咗唔少 CV 啦，可能再加上我嗰陣時係 student visa，就我覺得會比 locals 難啲咁樣啦。咁我覺得我自己比較幸運啫。但係我有聽講，我唔少朋友都話佢依家好難揾到工，無論係 part time 啊、full time 啊，都係好難揾到咯。咁一般澳洲 fresh grad 畢業嘅話，人工大概平均幾多度嘅年薪？唔太清楚，但係我諗依照我聽講啦，如果係我諗睇咩科嘅，如果可能普通我呢一種科或者係啲文科出身嘅話咧，我諗1年可能大概4、5萬左右。4、5萬澳紙。
咁低咩？嗯，係因為 OK 係啊，有好多都係4萬即係20零萬港紙，即係2萬零蚊港紙一個月啦。咁呢個係稅前，稅後咁稅後係啦。 OK，咁都比香港高喎，因為香港 fresh grad 畢業出嚟都係接2萬蚊 plus and minus 啊，都係可能2萬零蚊港紙一個月咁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喺澳洲稅後都有2萬幾蚊港紙，咁其實即係澳洲嘅 fresh grad 如果揾到工嘅話，係比香港冇錯嘅 fresh grad 嘅人工係要高啲嘅。冇錯啦，係啦。咁你覺得喺澳洲做嘢開唔開心？我好開心啊，好 chill 啊！因為我自己喺香港，即係可能翻 part time 咁樣啦，一日都可能翻成8至10個鐘咁樣。但對比呢一度就真係 chill 好多咯。同埋因為我哋呢一度可以 work from home 啊，或者係好 flexible 咯佢啲時間，同埋因為你請假隨時真係有少少唔舒服嘅話，公司就俾你請。即係呢方面就比較有人性啲咯，對比香港嘅話，所以我好中意呢度嘅 working style。OK，係啊。但係工作前途啊、發展前景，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可能以我嚟講嘅話，前景即係可能嗰個 career path 係有嘅，但係即係大家都好似競爭力唔算好大咁樣咯，係啊，即係可能同埋佢比較唔會真係 open 好多位，所以真係好多時要靠，即係可能尤其是教育行業係 internal recruitment 咁樣咯，即係可能你如果係外人想申請嘅話，係真係 networking 好重要，係啦。所以我嗰陣時讀書嘅時候，即係我係學到其中一樣嘢就係識人好過識字咯，都係。我哋學校即係 UQ 啦，佢好多 networking events 啊，俾啲學生去真係接觸下其他唔同範疇嘅專業人士咁樣。所以我覺得澳洲嘅大學都會即係呢一方面會做得好好咯，幫學生嘅 career planning 咁樣。係啦。即係讀書嘅時候都有啲 career centre 可以幫你去揾工啊，或者係揾啲 internship 啊咁樣。係冇錯，可以幫你即係可能是有學生想揾工啊，或者要準備 job interview 啊，甚至要睇嗰啲 resume 都會有呢個 service 嘅，同埋全部都係免費嘅 counselling 咁樣咯。OK，咁你之後係咪諗住都會留翻喺澳洲定諗住翻香港啊？我諗都係可能試下澳洲攞 PR 先嘅，係啦，畢竟有呢個 Hong Kong stream 啦，咁攞 PR 都係想嘗試下呢件事咁樣嘅，係啦，同埋翻香港嘅工作壓力始終都比呢度大好多啦，應該可能翻到香港未必適應到嗰個工作環境，所以都可能未來呢幾年都留翻喺澳洲呢度。你而家係攞緊485 visa 啊嘛？485咧就係即係喺度讀完書就可以有一個工作嘅簽證，即係類似畢業生簽證啦。咁如果香港人咧，就係可以有一個5年嘅簽證，就係一個485嘅工作簽證。咁呢5年之內咧，你就可以喺澳洲留喺澳洲做嘢啦。咁頭先 Carissa 講嘅 Hong Kong Stream 咧，就係話，當你係有一個485嘅 visa 之後，攞咗485 visa 之後咧，就可以喺3大城市，包括係 Sydney、Melbourne 同 Brisbane 呢3大城市住夠4年，或者3大城市之外住夠3年咧，就可以透過呢個 Hong Kong Stream 係直接申請 PR 噶啦。咁頭先你都話你都諗住攞咗 PR 先至再決定。咁就基本上好多香港人都係揀呢個路徑去攞 PR 啦，一係就讀書，一係就申請僱主擔保攞482，咁同樣有482嘅話，一樣可以行 Hong Kong Stream 係攞到 PR 噶啦。有冇後悔揀澳洲咧？一半一半啦，唔算話真係好後悔嘅，但係冇當初想象咁美好咯。因為當初因為冇去過澳洲嚟，同埋都冇去過外國讀書啦，即係可能一切都好似睇 drama 咁樣，好美好嘅一件事。但係真係嚟到呢度嘅時候，就發現事實唔似當初諗嘅咁美好咁樣咯。覺得澳洲有啲咩唔好嘅地方？一嚟就係即係可能好難去。真係同當地人去做朋友咁樣啦，即就算你無論英文好唔好啦，但係可能都會比較難啲融入當地嘅文化啦。始終你唔係呢一度成長啊，都唔係喺度出世咁樣啦。同埋我覺得有時係治安比香港差嘅，係啦，即係尤其是可能呢一度對青少年嘅保護太好啦，所以就會好多青少年罪案嘅問題發生咯，係啊。所以我諗甚至其實呢度嘅 local 都好即係驚咗啲青少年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度嘅青少年係真係幾猖狂下嘅，得罪咁講句。係啦。好啦，咁講完澳洲有咩唔好嘅嘢咧？其實澳洲仲有咩好嘢咧？話澳洲好嘢其實都好多下嘅，咁我諗尤其是 Brisbane 呢個 city 咧，第一樣就係佢天氣好好啦，咁即係可能夏天就有陽光啊，有海灘，即係隔離就係 Gold Coast啊，跟住或者係冬天其實都唔算話真係好凍咁樣啦，即係4季都幾分明嘅，所以我覺得 Brisbane 呢個城市甚至係比 Melbourne、Sydney 嗰邊嘅天氣係更加優勝咁樣啦。咁其實第二個我諗澳洲最出名其實都係佢嘅人啦，佢啲人都係好 nice 啊，好有人情味啊，同埋都好願意去幫助你嘅，同埋即係好多會同你即係就算陌生人都會同你去有啲 small talk 啊，關心下你咁樣啦。同埋我覺得澳洲即係都係工作環境咯，工作環境真係好即係 relaxing 啊，跟住同事之間嘅相處都好融洽啊，唔會話好似喺香港嗰種有一種
政治爭鬥嗰種，即係辦公室政治爭鬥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三樣係我澳洲最中意嘅地方，同埋我都覺得係比香港優勝嘅，係啦。嗱，我哋而家就係澳洲嘅冬天啦，咁呢度嘅冬天其實同香港都係差唔多嘅，就唔會太凍啦，就大概都有成3個月咁長嘅，咁但係就好似 Carissa 話齋啦，啲 Brisbane 嘅天氣就真係一流啦，咁陽光同埋都高 coast 陽光海灘啦，呢度就都係好多陽光啦，同埋就係夏天係會熱嘅，咁但係基本上全年都好舒服嘅。冇錯，係啦。好，咁今日就好多謝 Carissa 接受我哋嘅訪問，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